我好記得嗰一段時間咧，我即係撞我車啊，做完手術之後，我仲要去拍電視劇，係啦，仲要一拐一拐咁樣去拍電視。嗰陣時係拍緊一舞傾城，一舞傾城咯，係做 Marco 哥嗰陣時，我其實都有諗過啊，算啦，因為嗰啱啱就做完手術，換衫啊、沖涼啊，都係要我太太去幫我手。咁我都有諗過嗰陣時係算啦。我喺屋企休養下啦，咁但係反而係我老婆就叫我，佢話你有個咁好嘅角色，有咁好嘅機會，呢個角色就你逼住你都要上去拍，都好開心。出到嚟嗰個效果，大家都中意，係中意呢個角色，係中意，而且呢部戲係大家都中意嘅，係啦，咁所以係啦，都係好開心嘅呢個少少嘅分享嘅經歷啦。係咯，咁你其實平時如果係即係做 gym 啊或者成嘅時候，會唔會叫啲朋友啊、前輩啊咁樣一齊去跑下步啊？即係或者即係跑完步食下嘢啊咁樣樣？反而係阿校長，係阿譚校長，佢喺依方面就好鼓勵我嘅，因為睇佢做人嗰個態度咧，佢係 work hard，play 更加 hard 嘅，係啦。上年年尾咧，我就去咗澳洲睇佢嘅演唱會啦。咁咪咁有幸，佢又拉咗我上台，同佢 jam 嗰首歌咁樣嘅。好誇張就係咧，我上到台同佢唱完一首歌之後咧，我都有啲喘氣啊，即係我都有啲攰。但係佢係唱足3個鐘，唱完3個鐘之後，仲要宵夜同大家去食翻餐好嘅，慰勞下啲工作人員嘅。真係好多人生嘅學嘅道理啦，佢處事嘅方法啦，對人嘅方法啦，即係對工作嗰種執著咧。都係好多喺佢身上度學到翻嚟啦。我都覺得你好犀利，因為嗰陣時我哋一齊參加嗰個咪王賽事啦，咪王爭霸。我哋咪王係升級賽，其中嘅我哋都係其中參賽者啦。喺賽事裏面，其實你有好多唔同嘅風格。係，多謝。自己彈琴啊，可能又有時偏舞蹈啊，係咪？即係我就唱搖滾啦，又唱 R&B 啦，即係好多唔同嘅風格都係自己音樂啊編排出發啦。跟住到咗咁多年。好難得，仍然都係圍繞住音樂，係嘛？仲未有幸仲未改行啦。大家都係真係，即係做音樂係好難，係啊，大家都係好明白嗰一下，咁所以大家都係中意呢一樣嘢先至可以繼續可以聚埋一齊咯，即係仲喺呢條路上邊咯。係咯，係啊，咁所以係啦，所以大家繼續加油。